我一定要揾一個產品啦，攞嚟代表珠海啦。咁我身後嘅呢個產品咧，一定係代表之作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 IT 書房啊。咁我今期嘅主持人Tiger啦。今次啦，我哋將鏡頭啦俾翻嚟珠海嘅一個紅盤啊，因為現在呢個樓盤咧會有佢新嘅戶型發售啦。咁我講嘅呢個樓盤咧就係我哋嘅華發保利天和啦。咁呢一個咧絕對係一個珠海嘅地標性建築嚟嘅。一成個樓盤啦，從我哋身後嘅別墅區啦，再去到我哋嘅高層產品，係啦。咁見得到，其實呢個項目入面都有嘅。咁佢從80零方去到300幾、600幾方嘅單位都有，所以咧唔同類型或者唔同階層嘅我哋觀眾朋友啦，其實喺我哋天和啦都可以揾到自己適合嘅戶型。咁見得到啦，其實空氣啊各方面啊環境係非常之好。珠海啦作為一個非常宜居嘅城市嚟講啦，咁呢個項目咧自帶高爾夫啦，仲會有我哋一個山景、海景，甚至城市景，仲有佢自身嘅配套，一個超級大盤嚟講啦，返香港講緊唔使半個鐘嘅時間，咁呢個盤咧就一定係我哋港人嘅心頭好啦。咁成個航空新城呢個板塊咧，咁我哋可以見得到就係我地圖後方啦，成一個咧都係我哋航空新城嘅片區。咁而我哋見得到咧閃光嘅呢個方框內面咧，就會係我哋天和嘅產品啦。成個天和產品啦，咁佢主打嘅舒適咧，大家喺圖入面都可以睇到。無論係高爾夫、湖景、海景、山景啦，喺呢個樓盤咧都係一眼望到底嘅。而成個樓盤咧，其實佔咗我哋成個航空新城地塊嘅1/2啦，差唔多。所以成個項目體積係非常之大啊！咁而呢邊咧唔係話太多樓嘅啫，因為佢會係一個別墅區啦。我哋見得到係徘徊喺我哋一個叫做高爾夫附近嘅。咁而高層嘅板塊啦，咁我哋依家都已經嚟到咗4期啦，就會喺地圖正上方嘅呢個位置啦，亦係我哋現在啦正在熱售當中嘅。咁4期當中咧，現在出咗一個105平方嘅一個單位，非常之靚仔嘅。因為呢度成一個小區啦，從80零方到230方嘅平層產品啦，再到翻我哋嘅毛坯嘅別墅咧，都係有嘅。咁佢產品端咧就非常之豐富。咁而一直咧都係以改善戶型為主嘅天和啦，呢次打出咗一個105方嘅單位，咁就非常之正啦。因為好多觀眾朋友啦，其實並唔需要話太大嘅屋企，咁而呢個105方咧就正好啊。咁我哋睇完咗呢個區位啦，咁不如咧我哋去到樣板間啦，實體考察一下啦。咁如果係中意景觀嘅朋友仔啦，咁我哋成個九州保利天和咧，絕對係滿足得到你嘅。咁首先可以見到景觀啦、採光啦，非常之好嘅。但係大家其實食過公仔麵都知道啦，我哋樣板啦同實物係不符嘅。咁好似呢度咧，我哋九州保利天和105方嘅產品，其實佢會係一個樹廳嘅產品嚟嘅，3.6米嘅一個樹廳啦。咁餐客一體嘅，入門口位置就係廚房啦。但係咧，開發商其實剝咗我哋一個房間之後咧，其實變成咗個橫廳嘅設計，係啦，4房變3房，但係咧從一個樹廳咧就變成咗橫廳，其實咧都非常之靚仔嚇，同埋呢啲大嘅落地飄窗啦，咁其實開發商係冇配嘅，如果要改咧都需要自己業主咧揞錢嘅啦。咁成一個單位咧，我哋睇埋其他房間嘅配置先。中間嘅位置咧，其實會有個衛生間嘅。呢度咧就我哋公區衛生間啦，係啦，乾濕做咗分離。其實 size 唔算話特別大嘅，咁成個格局咧都算係比較係就局嘅一個情況嘅。咁而房間方面嘅表現啦，咁見得到，其實我哋3間房，包括係我哋依家改造房都好啦 ，size 其實唔算話太過於大嚇。咁我哋要合理咁利用翻個空間啦，咁3間房啦，咁勉強去叫做擺床啊、擺書櫃啊、擺衣櫃啊，先叫做啱好嘅啫。咁靚仔喺邊咧？靚仔喺我哋嘅主人房啊！咁咧成個主人房咧個面積咧去到接近18個方左右嘅。咁入門嘅位置咧做衣帽間之餘啦，咁我哋仲可以見得到會有衛生間位置啦。咁成個衛生間嘅套間位置咧，同翻我哋公區衛生間差唔多大細嘅，但係完全足夠生活使用噶啦。再轉翻鏡頭，咁我哋咧就會係見到我哋嘅主人房位置啦。咁成個主人房嘅位置咧，景觀一流，採光一流，空間上咧都係非常之一流嘅。咁成一個我哋叫做
保利呢邊嘅一個天字系嘅一個系列啦，咁算係佢哋嘅最高代表作品嚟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哋攞位又好啊，佢哋嘅一個叫裝修質素嚟講啊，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包括我哋嘅廳咧，仲有中央空調嘅配送添。咁戶型就睇完啦。咁其實成一個單位咧，佢最突出嘅咧就係景觀上面嘅，因為我哋105方咧擁有嘅呢個景觀咧，其實係一個無敵景觀。咁我哋睇山景、睇湖景、睇河景，仲有少少海景可以睇嘅一個單位，永久景觀嚟講咧，真係難能可貴嘅。因為其實景觀呢啲資源咧係真係不可複製嘅一個資源嚟嘅。咁而成個天和嘅位置咧，因為佢樓盤足夠大，而佢樓間距咧足夠靚仔嘅，咁所以咧咁佢會做到好多呢種叫做景觀非常突出嘅單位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優點啦。同埋咧就105方做4房嚟講啦，非常之靈活。咁改善又好，或者想要闊景嘅駁咗間房做翻3房啦，咁其實都係非常之合適嘅。咁呢啲咧就會係佢優點啦。咁當然都要講講佢嘅缺點啦。咁其實成個樓盤咧對翻呢個叫做細蚊仔或者老人家咧，我覺得就唔算話太過親和嘅。因為如果唔識揸車嘅情況下咧，喺呢個樓盤咧可以講係舉步維艱嘅。喺度咧好似相對好似叫做籠中鳥嘅感覺啊。咁而老人家嚟講啦，咁雖然樓下咧會有大型超市啦，但係其實都係爭咗少少嘅。因為華發商都其實近在咫尺，一眼都已經望到㗎啦，就喺我哋樓盤嘅正對面啫。但係咧，由於現時咧成個通路係未搞掂嘅，咁所以咧咁我哋要繞行啦，大概係3公里嘅一個距離啦，先可以去到一個人流啦比較集中嘅一個金灣華發商都呢個位置嘅。咁所以又變成咗啦，唔識揸車嘅話，唯有委屈啲坐公共汽車咯喎。咁呢一啲咧交通上面啦，都會係呢個樓盤嘅一個缺點嚟嘅，因為冇辦法，樓盤太過於大，壓咗我哋成個航空新城嘅1/2嘅地啦。咁所以咧，相對嚟講咧，咁個出行咧就會有少少嘅一個困難喺度。但係如果真係中意呢啲景觀嘅，或者識揸車嘅，咁呢個樓盤咧絕對係心目之選啦。咁現時呢個105方啱啱發售嘅啫。如果想要靚仔景觀或者樓層靚啲嘅咧，咁現時咧可以快啲嚟到樓盤咧，叫做實體去睇一睇嘅。咁現時依家嘅售價去到係18000蚊1平方啦，其實都還算 OK 嘅。一去到航空新城呢邊啦，差地都係2萬幾蚊起步嘅。咁所以咧價格有優勢之餘啦，咁景觀呢啲嘢咧就先到先得嘅。咁如果各位觀眾朋友歡迎就嚟翻我哋 IT 雪房呢邊啦，留言翻俾我哋或者打電話俾我哋，因為我哋呢邊咧會有專車接送嘅服務咧俾到你嘅。咁我哋咧可以嚟到現場咧實地考察。咁我太架仔啦都會做翻一個導遊嘅工作啦，帶你喺我哋珠海咧食靚嘢嘅。咁今期嘅節目又差唔多啦。如果各位觀眾朋友感興趣，記得攞起電話聯繫我哋啦。關注加點讚，置業冇洗煩，記得認準我哋 IT 雪房。